佢呢種情況我遇過，又係遇到一對母女喎。個女仔幾靚嘅，我記得阿媽帶住個女。個阿媽靚定個女靚？個女靚。個女幾歲先？應該都有6歲冇冇離譜，好似17、18歲咁啦。17、18歲啊。咁佢就話肚餓啊，咁就話可唔可以俾啲錢嚟買麵包或者買個飯食啦？咁我話喂，我屋企又準備開飯啦，我見佢個女咁靚，喂，不如一齊食。你呢個係圖謀不軌喎你。乜鳩都傾，乜鳩都啱，粵語人嘅粒嘅粒嘅粒，grow up 繼續夠啱。喂，歡迎收聽收睇呢個鳩 up 頻道啊！大家好啊，我係黑哥，人性啊！阿 Kim 啊，講起呢方面啊，你哋有冇遇過啲咁衰嘅女性啊？有冇遇過？即係有冇人呃你啊？咁肯定有啦。我咁純情啊，係啊嘛，真係㗎，試過。係幾歲開始俾女人呃先？早2年啫嘛，就早2年，咁有深刻嘅。又唔係深刻。即係你冇理由細個未試過㗎。細個俾女人呃。阿媽，我以前細個個女人都呃我㗎喎。即係你阿媽話你靚仔嗰啲。係啊，個見到佢都話我靚仔喎。咁大個之後，原來唔係喎，個都呃我嘅。咁係啊。好似唔係話有個女人咪話你似梁朝偉。呢個真嘅，係咪呢個真嘅？呢個真，呢個唔係呃你嘅，呢個事實嚟嘅。係呢個事實嚟嘅。咁就講翻早2年啦，喺便利店度買嘢。買咩啊？冇口窒，買咩啊？咪就係買嘢咯，買正常嘢，正常買嘢。包煙咯。咁然之後有2個女嘅入咗嚟，唔識嘅，唔識㗎。佢係生到點咧？就係好似懶美人啊，野外生存嗰個懶美人咁嘅，大概啦。跟住佢凍到個人嗰陣時個樣嘅，一開始個樣先。即係入咗去1個星期生存嗰種嗰個狀態，嗰種樣，嗰個妝啦。黑煙㗎咯。好啲。佢係話佢冇錢，佢要去機場。佢話跌咗手機。喺邊個位去？同德圍嗰邊西場。好夜嘅西村嘅10點零鐘啫嘛。咁佢話靚仔啊，可唔可以俾啲錢幫我哋買個包啊？定係叫車？打車過去。佢話冇晒錢，佢哋要趕飛機，跟住啲行李冇咗。跟住咁我話咁我好啊，咁啊轉咗50蚊俾佢咯。佢咪冇手機咩？即係有手機。我唔記得佢係點，反正係仲有加微信嘅。但係佢反正就係話佢身上冇晒錢，佢要趕飛機，定唔知要揾行李，即係啲嘢喺晒，反正就係冇啦，就係有話轉錢俾佢打車，可唔可以俾借住100蚊？跟住我話好啊，咁樣。哇！但係早2年喎，早2年咁都信？早2年。係講緊2023年喎。佢心地好。23就係心地好。我覺得呢個唔係心地好，係戇居喎。咁我係心地好。係戇居喎。咁然之後，心地好咩事啊？咁然之後我真係俾咗，俾咗佢。跟住佢仲話靚仔啊，不如咁啊，你可唔可以再轉多50蚊俾我哋買個麵包即食麵啊嗰啲啦？佢話我哋今日即係啲嘢唔見晒啊，咁樣已經餓咗1日啦，咁樣跟住我話都咁啦，咁啊轉咯，咁樣叫即係嗰個便利店，佢話找現金嘅，跟住俾咗現金佢哋，跟住佢話你加翻我微信啦，跟住我到時去到機場，跟住揾翻啲行李啊，定係嗰啲咁嘅嘢啦，跟住我轉翻俾你啦，咁樣跟住其實我係冇諗住要嘅，但係諗住第2日跟住一撳。即係類似 hi 啊，即係關心問候啊，喂你 OK 咗未啊？咁樣啦，跟住刪咗我啦，已經刪咗你，刪咗我啦，係啊，哇呃到我幾型，但係我覺得佢抵死喎，純粹係咁都信喎，唔係佢我嬲嘅唔係錢，我嬲佢係呃咗我嗰個火紅的心，係啊嗰個善良的心啊，我係真係熱心去想幫助佢啊，但係呢啲騙局。好層出不窮喎！你少睇警訊係咪？少啊！但係好普遍喎，係好多年前已經冇人信喎呢啲嘢。咁我覺得咁睇佢哋個樣，即係係懶美人啊嘛，懶美人咁嘅，即係啊，即係着裝係正常嘅，即係可能
可能啲頭髮可能未洗，有啲油啊咁啦，即係唔似係嗰種人啦。咁跟住又好聲好氣，真係喺度又關晒，唔該你啦。我真係成日都冇食過嘢啦咁樣。但係呢啲點解唔係？即係我睇過人哋有可能女仔啦嚇，話咪寫字嘅，喺度寫字話俾5蚊雞搭車又好，或者食飯又好嗰啲咧。係啊，我後邊諗過啊。喂，你直接買嗰個我攞100蚊買麵包俾啊，你食晒佢。係啊，我後邊先醒覺咁樣。係喎，我覺得係要咁樣。係咪俾啲咩藥你拍到你啊？冇，即係真係純戇鳩噶咯喎。佢就係即係就係好客氣咁彎晒腰，唔該你啦。就唔靚靚又話啫，都話我就係佢，我嗰個心地善良啊，佢就係利用咗我一點啊。唔係你戇居 ，OK 我戇居。真係戇居。其實佢呢種情況我有遇過，真係遇過。我記得交易會嗰時我啱啱收工啊，咁啊落車又係遇到一對母女喎。個女仔幾靚嘅，我記得阿媽帶住個女。個阿媽靚定個女靚？個女靚。個女幾歲先？應該都有6歲冇，咁冇離譜，好似17、18歲咁啦。17、18歲啊。係嗰陣時我都唔大個嘅係。咁咧咁佢又係同呢個套路，咁佢就話肚餓啊，咁就話可唔可以俾啲錢嚟買麵包或者買個飯盒買飯食咧？當時咧我有啲機警，咁我話：喂，我屋企又準備開飯啦，我見佢個女咁靚，喂，不如一齊食。你呢個係圖謀不軌喎，你唔係即係你啲機警咁一齊話不如上我屋企食飯啦。咁後來佢又唔制，咁我知道一定係呃人咯，就係類似又係咁嘅情況。佢點講話唔制啊？佢話唔好啦，怕打交你。我話唔緊要，我屋企好好餸啊。我話係啊，過嚟食啊，多個人多雙筷啫，係咪？佢唔係啊，我一個係驚俾你呃，係咪啊？你以前係咪長頭髮有鬍鬚嘅？即係未嘅，我嗰陣時未嘅。肥仔嗰陣時都唔係瘦噶啦，嗰陣時瘦啊，即係但係唔係成粒鬍鬚咁樣。唔係，如果你嗰個樣善良嘅，善良嘅都善良嘅。唔係，其實咁真係鼓起咗好大勇氣先去問你嘅喎。唔係佢，唔係我嗰陣時善良嘅樣，即係嗰陣時係善良嘅樣。佢好翻啲。正經嘅，我聽佢講嗰陣時黑鬼驚嘛，驚佢啊嘛，有黑鬼驚你啊嘛。嗰陣時係同另外一個 friend 去重慶大廈，唔係啊，唔係嗰個，唔係嗰個嘅。你同我講過嘅，我記得嘅。你話你翻屋企，你屋企要經過條好黑嘅路，冇乜燈嘅，然之後咧，嗰條路冇燈啊嘛，跟住佢見到有個黑鬼想行入嗰條路嗰度，即係經嗰條路，但係望到佢唔敢行入去。好似係有試過。佢等佢行咗入去，佢個黑鬼先至敢行入去。你嗰陣時咁唔係嗰陣時扭鬚，好似嗰陣時又比較長。但係啲黑鬼都係粗獷嗰扎又係。咁我唔知佢驚咩啦，可能係佢問題係咪？即係未必關我事。正常應該係你驚啲喎。我覺得係嗰陣時個樣係得人驚，即係好似有時同佢搭 lift 咧，嗰啲師奶都會揞住個袋嗰啲咧，即係我問題變咗我問題。不過你即係你話食嘢，即係俾錢食嘢都冇事咁，但係我真係機警，我真係唔睬佢嘅。你有機警？我遇到嗰個就係直頭唔理佢，係啊，直頭唔理佢咯。我係覺得一定係呃人嘅。聽咗好耐嗰陣時，我先至係講緊14、15歲嘅喎。哦，咁真係機警喎！好機警嗰陣時，我覺得一定係呃人嘅。佢用咩套路啊？佢係湊住個女嘅，跟住問我攞5蚊。好細個嘅佢小朋友，小朋友細個嘅。如果16、17歲，我都叫佢翻屋企食飯啦，又靚嘅嘛。我屋企好餸啊，翻嚟食飯啦，過嚟食飯啦咁樣嘅。下次睇下有冇見到嗰啲。喂，你個女靚係靚成點先？其實唔係，即係又唔會話嗰啲叫濃妝豔抹嗰啲咯，即係清清純純咁咯，即係咁睇落去嘅。16、17歲又靚，17、18咯，17、18添，即係唔會話好靚嘅，唔係唔會話好靚，不過就即係你見佢都即係清清純純嗰種類型咯，嗰陣時即係可以係值得請翻到屋企食飯嘅，食餐便飯啫。咁人哋如果有冇飯開咁冇乜所謂。係你嗰陣時係冇可能，即係你咁樣形容佢個樣，就肯定係有啲圖謀不軌嘅，梗係唔係啦，一定係冇可能。唔係我即係印象深刻係第一次遇過啲咁嘅地方，兩樣都有咧，即係想話圖謀不軌加熱身腸，熱身腸多啲嘅，熱身腸多啲，即係51%係熱身腸，49%係圖謀不軌，起碼唔係3啊。咁你哋仲有冇遇過其他騙局啊？哇，好金嘅喎，我嗰啲，即係我估唔到你講嗰啲係咁輕騎咯，我以為。大家都係咁上下，即係你講到話俾女人咁樣。我遇過嗰啲啊，拍咗拖半年先知有未婚夫嗰啲咯。
見過未啊？試過未啊？有，不過係男朋友，即係未到未婚夫，未到。但係佢同我一齊住嗰陣時，勁我覺得呢樣嘢係。佢嗰陣時都日日同我出嚟㗎，每日喎。係啊。咁佢男朋友咧？我點知啊？我嗰陣時係佢係同我一齊住，咁啊跟住然之後咧，星期六日同埋節假日，即係嗰啲咩觀眾假期啦，即係聖誕啊、聖誕都係唔見得人㗎。跟住然之後咧就你係揾都揾唔到，即係我發微信俾佢，跟住佢可能隔咗有6到8個鐘先會覆，咁肯定係問佢咩事㗎啦。化緊妝係好鬼搞笑啊！唔係一個理由。佢話成日都話揸緊車。跟住我喺後邊諗，屌你咩唔通揸滴滴咁樣啫？好辛苦，好辛苦。1至5要翻工，星期六日要揸滴滴。咁其實揸咗幾個鐘。你個邏輯係冇錯，公眾假期單多啲啊嘛，忙啲啊嘛。但係有冇錯？諗下，尤其係唔係咁，你揸滴滴都可以覆微信。咁啊可以。冇理由6到8個鐘喎，但係我呃咗半年喎，咁都可以。咁你戇鳩咯。係啊，真係我覺得真係純粹。我都有懷疑過嘅。有懷疑過，但係唔知點解嗰陣時候，但係即係你睇個樣啊，係完全睇唔出嘅喎。睇唔出咩啊？即係個樣又好似佢咁講嗰啲咯，好清純嗰啲咯。即係睇落去唔呃人4眼咁樣，唔呃人咁咯。4眼又唔呃人嘅嘛，女仔嚟講，我覺得係。咁男仔4眼嗰啲呃唔呃人啊？蠱惑，男仔4眼嗰啲真係蠱惑。仲有一次比較金嘅就係咩咯？我啲 friend 啦，唱 K 咁樣識嘅，好鬼搞笑啊！仲要話中意我咩咧？大錶，你係咪隻撈嚟㗎？嗰隻唔係撈嚟嘅，唔係撈嚟嘅，卡西歐。跟住之後咁冇嘢啦，咁你中意我大錶都咪帶俾你睇咯。但係我啲 friend 啦，唱 K 咁樣識嘅，好鬼搞笑啊！仲要話中意我咩咧？大錶，你係咪隻撈嚟㗎？嗰隻唔係撈嚟嘅，唔係撈嚟嘅，卡西歐。跟住之後咁冇嘢啦，咁你中意我大錶都咪帶俾你睇咯，帶咗2隻都得。跟住。乜鳩都傾，乜鳩都啱，粵語人嘅粒，grow up 繼續夠啱。都係之前嘅女朋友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已經結埋婚㗎，今次係唔係冇結婚，但係生個仔。我記啦，即係咁佢點呃你啊？呢個我侄仔，我細佬侄仔，唔係佢帶出嚟俾我見，同我玩，跟住我幾大啊？17、8歲冇，冇2歲啦，1-2歲啊，即係識行就啱啱識講少少嘢嗰啲，1-2歲左右啦。跟住然之後就咁侄仔冇問題啦，咁樣同侄仔玩 OK 啊，咁樣跟住玩嘅過程中咧就叫你爸爸，都唔識叫，都唔識叫呢啲先。咁你又話識講幾句嘢？識講幾句嘢咯，可能即係簡單嗰啲肚餓，唔係佢急屎就指個屎忽咁咯，定係嗰啲？咁嗰啲叫識講嘢咩？2句啦，咁咯，係咪先？跟住就見到佢個肚咯，即係之前見到佢個肚就有笪罅咁撚長嘅，講緊即係咁撚長係講緊打樹係嘛？打橫嘅，肚臍下邊打橫。嗰陣時佢同我講盲腸炎，我信喎又，都正常嘅其實。屌你唔係啊！盲腸炎唔係角嗰度嘅，盲腸炎好撚細條嘅咋，盲腸炎因為我上網搜過就得。盲腸炎係講緊大概5cm 左右嘅，佢仲要係喺個肚臍嘅右上邊，唔知左上方少少嘅。佢長好多，佢成10cm 喺個肚臍嘅下邊。佢會唔會有5條橫腸啊？因為頭先橫腸唔係嗰個位嘅，即係再之後我就喺度搜，即係剖腹產係乜嘢啦？剖腹產唔係就係咁樣一模一樣就拉嗰度咯。哦，原來唔係打樹㗎。佢係咪冇呃我咧咁樣？佢話打橫喎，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我一直以為係打樹㗎。有冇啲聽眾朋友可以分享下俾我聽？即係我搜過好似打橫，點打樹劏呢度？唔係，即係又係肚臍位咁樣賴落嚟啊！咁咪成個肚臍劏晒？或者肚臍下邊咁樣嗰度，即係打樹咯，即係咯，打橫我見到嗰條打橫嘅。咁可能每個醫生有唔同手法啩？打橫打樹都可以㗎，即係都有可能，係咯，可能睇個人手法咯。反正就我覺得唔係打樹冇咁大個位，邊有咁大個位？打橫。
打樹好似順產，求其咯。順產。咁又呃咗你幾耐啊？呃咗佢個仔3歲幾咯，到佢個仔又指住屎忽，係啊，到跟住識嗌爸爸噶咯喎，3歲幾。叫爸爸都係叔叔嘅叫，即係識講嘢噶咯喎，識講嘢啊。佢可能就係即係可能俾緊機會你嘗試下，咁你接觸下睇下接唔接受到。咁講緊係啊，就係咯。咁講緊真係年幾兩年啦，幾兩年啦，係咯。成日同佢玩咯，同小朋友玩，即係唔係成日嘅，即係一個星期會湊一次咁樣湊出嚟玩咁樣咯。哇，你又 OK 喎。我唔係我點，我嗰陣時我係侄仔㗎嘛，侄仔點解唔得啫？哦，有乜問題？侄仔係冇問題㗎。係啊，即係同埋我都中意小朋友，即係同小朋友玩我都 OK 嘅。嗯，但係俾人別叫爸爸就真係唔得咯。咁到最尾你係點樣知道咗？做咩咪就搜咩係剖腹產咯？咁你有冇問咩？佢？有啊，直接同佢講啊，喂，你呢條疤盲腸炎唔係咁嘅喎，盲腸炎唔係咁嘅嘛，你呢條咁樣嘅，你呢個剖腹產嚟喎咁樣咯。跟住佢話即係最後坦白嘅，絕對坦白啦，冇得唔坦白咯。喂，咁你唔係，其實我仲有幾條長咗啲咁樣。其實冇可能，即係嗰下嘢唔坦白唔得啦。咁啊係，咁啊咁個咪哇好經典嗰女人講嗰啲嘢咯，咩你係足夠中意我嘅話，你都唔會介意啦咁樣嗰啲咧。哦，你會唔會介意俾佢你？即係我覺得個開頭俾人呃咗嗰種感覺唔好受。即係如果佢直接同你講話佢有 BB 可唔可以接受嘅話，仲可以諗下先。係啊，我個人係咁認為咯。你咧？你呢一刻？我35歲前係接受唔到。咁你以後唔又得？我唔知啊。即係而家係未？即係而家佢未。因為我覺得我暫時按照我依家個年齡，我係可以揾多啲係或者認識到一啲。我都即係咁係咁樣，我係咁樣諗。即係我覺得係我就唔關個年齡事。即係譬如如果係我自己有小朋友，你又有小朋友，我都覺得 OK。嗯，係啊。但係我係未婚未育，跟完之後夾硬塞個小朋友俾我就，都有啲介懷會係嘛？我話介懷就絕對會啦，同埋我嗰陣時成日上抖音搜，好撚慘嘅喎，聽人講嘅個仔嚟嘅，仲要係點慘咧？咁你諗下喎，嗱咁你同嗰個女仔，假如係一齊結咗婚之後，咁佢生唔生都好啦，咁個小朋友男仔，咁佢都要買車買樓噶嘛，或者係點樣去幫助佢噶嘛？即係聽你咁講，其實如果佢嗰個係個女，其實你可以嘅，個女都唔得，就係個女好得意好靚嘅，關咩事啊？唔關我事咩？你諗歪咗啦，唔係即係咁就得啦。你係諗得好變態喎？唔係，冇睇。即係我話係個嘢啊，女仔咁佢係個女嚟，生咗個女咁，係真係嗰啲好得意啊，好精靈啊，又乖巧啊咁樣。我同佢冇血緣關係噶嘛，同埋可能有朝一日到佢大咗嘅時候，知道我都唔係佢親生爸爸嚟嘅。喂，咁我即係覺得花咁多心血啊，老豆啊，即係而家俗稱嘅係嘛？你會變咗，即係其實你，因為你照顧小朋友其實係好辛苦嘅事嚟嘅，的確係嘅，超辛苦。即係其實你都係未 ready 好，其實都係唔咩啦，即係其實都係介意嘅。唔介意就唔分手啦，一定介意啦。係啊，就絕對真係掹唔到啊！呢樣嘢真係，仲要係靚嘅喎，又有錢嘅喎。咁其實可以考慮下，你又唔使點樣養，佢都有錢去養㗎嘛。你好難保後邊係點㗎嘛？始終咁我都係自己揾食啫，我都唔係話靠女人養。但係你多個小朋友，你有多一份責任，你又要起碼你要教佢啦，你要反正咁有小朋友嘅都知係真係好攰㗎嘛呢件事。咁我唔係我嘅責任，就要自己孭咁慘啲咯。可能我大個咗，或者自己會有小朋友之後就覺得唔 care 呢樣嘢，但係而家都未得咯。係咯，我覺得我都係似你嗰種咯，即係我自己我暫時我都未有小朋友，咁我覺得係都係唔得。咁呢兩鑊真係都幾金，好金啊！係啊，即係都係。我仲要未講啊，前面嗰鑊啊，半年啦。哇！你啲感情係好坎坷啊，好坎坷，又多又坎坷喎，好坎坷。半年係冇搞嘅嘢啊！即係你話點樣啊？係另外新嘅一段定係話嗰個有揸啲啲嗰個？半年冇搞嘅嘢㗎，仲要係震驚啊！我同佢一齊住喎，仲要佢話佢有宗教信仰，唔係
佢話未夠3個月唔好，跟住3個月之後又嚟 M， 屌你老味，又3個月又嚟3個月，佢唔係嚟足嘅，係總之有好多理由啦，反正就半年咯。咁仲要嗰半年之後就俾我知道咗啊嘛，我點知嘅咧？仲要係佢個同事啊，佢同事同我講嘅，仲要係，佢有一日就無啦啦消失咗咯，成個人消失咗咯。跟住然之後消失咗2-3日，咁你都會揾佢㗎，即係哪怕我唔理佢係咪出軌啊成啊，咁我驚你死咗喎，點知你有咩意外出街撞死咗你咁樣，2-3日聯繫唔到咁樣，即係真係要報警啊大佬咁樣。咁跟完之後，佢同事我就揾佢同事啊，咁佢同事同我講話，佢有未婚夫噶啦，你都唔好諗啦。咁我嚇咁特別咁樣，然後隔咗差唔多可能1個月之後，佢又報頭。唔係，其實個重點係，我係好想知道咧，佢係嗰半年入邊係每次攞啲咩方法去拒絕你？一開始到頭3個月咪就話過咗3個月先咯，即係覺得關係未穩定。咁後邊嗰3個月咧？後邊嗰3個月。我係依稀記得有啲理由啊，因為都幾耐下啦，我嚟 M 啦，試過講嚟 M 啦，但係都幾日啫，1個星期啊嘛，跟住又話可能未接受到啦，每次都話接受唔到，每次都話接受唔到，唔係佢即係鑊新嘅，都有啲新嘅，但係唔係好記得啦。嗱，依係真係半年，真係唔係個真係半年，從初二開始紮炮紮最耐嘅真係咩啊？初二咩？從初二開始即係唔係年初二，係初二讀初二開始紮炮紮最耐半年啦，就係哇好金！你哋係未試過咁金啊？呃得冇，真係我就係嗰啲即係都係呃錢啫，即係騙財騙色呢啲又真係未有。你又好啊，有人騙你識，咪即係騙財，我意思係呃錢。佢騙咗我財咋？騙咗我100幾蚊咯。你嗰鑊最金嘅又係？騙感情嘅話又唔夠阿 Kim 嗰啲咁勁。騙感情，我覺得係咪騙感情嗱？有未婚夫嗰個係咪騙感情咧？你覺得？肯定係啦。咁啊，我覺得係騙感情。咁有 BB 嗰個騙感情咯？都係啊，都係咩？我覺得唔係，唔係。其實我未婚夫嗰個咧，係騙感情。係。但係如果你話有小朋友嗰個，我覺得佢係未必真係想，佢可能真係想同你一齊。我覺得係，但係冇辦法，真係有。係啦，但係因為有咁嘅事情，可能係你接受唔到，或者係佢即係事前亦都冇問過你啊嗰啲咁嘅嘢咯。係咯，其實不過可能問咗就可能唔得咯。係咯，係可能會。即係你如果不過男仔又唔會，男仔自己有小朋友一定要講，我都唔講。即係譬如即係你有小朋友，其實我覺得都應該講嘅。我侄仔咯，又我侄仔。唔係，我覺得感情唔係啊。嗰個有出戲啊，咩《鼠和妖贏》，知唔知邊個？陳偉霆咧，趙老師啊，係咪趙老師啊？嗰個女叫唔識，幾靚女嘅，冇睇。佢咪就係阿陳偉霆好有錢嘅，然之後又有個小朋友，跟住溝阿趙老師，跟住然之後就叫嗰個小朋友叫自己阿哥。咁樣咯。哦，呢啲劇情好多㗎，電視劇好多㗎。係其實即係呃得到嘅話，我覺得 OK 嘅都。但係我覺得都係即係始終都會一日會穿煲嘅。唔係㗎，我覺得唔係㗎。即係我覺得即係呃，咁佢冇打拉喺個肚度啫。嗱，如果咁講，咁其實你都會懷疑嘅。就算冇打拉，我即係如果我懷疑咯，如果冇打拉。唔係佢講得好合情合理嘅。佢講得好，即係佢話佢呢個侄仔咧。即係佢阿哥㗎嘛，唔係咁其實咁講真啦，唔緊要嘅喎，有得啦唔緊要喎，即係但係你放入去嘅時候係真係會唔會㗎？因為係我開肚咯，同埋咁後生冇問題㗎。即係唔，我覺得係咯，我唔知。即係唔會話生過之後就會你有經驗啊？係咪唔同啲啊？我點知佢有佢好似冇，我唔記得啦。唔係嘅話係咪唔同啲？係咪唔同啲？呢啲唔真係唔記得，認真。咁你有冇俾人呃最金？即係就求嗰鑊150蚊就係最金。仲有一次咪就係感情上面有冇？你竟然冇俾人呃感情？有，咪俾人呃咗佢話佢冇男朋友咯。跟住有經歷係點？經歷咪就係咁樣咪喺度讀緊書㗎嗰陣時咪好傾，跟住咁咪一齊咗咯。
學校同學校嗰啲隔離學校，跟住一齊咗之後咧，一齊咗之後都係每日放學啊咁樣送佢翻去啊，因為順路啊咁樣，即係咁樣慢慢散步咁行翻去。咁然後突然間有一日，我就收到電話，跟住佢就打俾我，就話你溝我條女啊嗰啲咁嘅嘢，跟住係啦。然後你咧？然後我咪當其時，即係我仲好迷咯。啊，即係你話邊個你條女啊咁樣？係啊，即係唔係？我當其時諗嘅係，究竟係同咗我一齊先啦，佢後邊再同我一齊啊，定係真係同咗佢一齊先，再到我？即係你溝佢條女定佢溝你條女？即係你唔知邊個係第三者。係啦。咁你點同佢講啊？咁你點同佢講？我當其時我咁咪嚟咯，即係過嚟打嗰啲啊。即係細個比較年少氣盛啲，就後來係冇結局嘅。而家都係咁樣黐線。後來係冇後續噶啦。後來佢冇過嚟，好搞笑噶。佢講到兇神惡煞，又喺度，即係我聽住個電話就係得佢講，冇我講，跟住佢係大聲係咁爆晒音咁樣喺度講噶。跟住到最尾我話好啊咁樣，咁即係走啦。走嘅時候，咁其實我都有些少粒水嘅。我就叫啲同學仔，我話嗱，你先出去門口睇下有冇人先。跟住佢話人影都冇喎，係咯，跟住咪就係咁咯，跟住就真係咩都冇啦。不了了之啦，不了了之咩？不冇啦，係啊，即係個女仔又冇繼續又即係聯繫你，又冇咩都有聯繫，跟住我直接當面問呢件事咯。即係同嗰個女仔問咯，我喂究竟其實係點樣？係咪？即係我係想知道究竟係咁佢有冇答你啊？有啊，同我講分手咯。咁好明顯啦，咪就係你愛我還是他咁樣，跟住佢就走咯。即係佢係算默認，其實係先有咗佢。你係第三者，跟住係啦。咁你有咩 feel 嗰陣時？有咩 feel？有咩 feel？我揦住。唔會啊，因為當首先知道原來佢本身係有男朋友或者係點樣嘅話，我覺得即係哪怕我對嗰個男啊，佢係咁喺度嘈啊，喺度屌啊咁樣，咁我係咁即係咁樣聽啊，咁又話要打，又話要成，到最尾其實我仲覺得喂你幾慘嘅。咁佢係慘？係啊。咁佢俾人戴帽喎。係啊。係咯。跟住又冇過嚟，又冇成，咁樣就係得個屌，冇粒水。我係試過，即係同你差唔多呢啲咁嘅經歷。不過你就係唔係，係咪搶我條女就係你？我打俾你。當其時你打俾我㗎嘛？我唔合晒嗰啲嘢。係有一個女啦，就出嚟，唔知係我啲 friend 啦，唱 K 咁樣識嘅，好鬼搞笑啊！仲要話中意我咩咧？戴錶。戴錶真係嗰啲戴錶，即係隻手有隻錶，戴咗錶。佢好中意男仔戴錶。幾大啊？嗰陣時我啊，你係咪隻撈嚟㗎？嗰隻唔係撈嚟嘅，卡西歐，但係已經係30幾歲嘅時候，大卡西歐21、22歲㗎啦，唔係啊，23、24歲啊，23、24歲嗰陣時，跟住之後咁冇嘢啦，咁你中意我戴錶都咪戴俾你睇咯，戴咗2隻都得，跟住。2隻卡西歐，大夠2隻。咁又有一次咁就同佢去睇電影去佢屋企嗰邊睇咯，因為睇完就去佢屋企嘅，諗住即係佢講啊。咁跟住然之後就睇下電影，佢走咗喎。即係坐喺度睇下電影，喺電影院嗰度走咗，好似話去廁所，跟住就成半個鐘咁樣。咁你爆石嘅話，都咁我發短信問啦，喂，你咁耐有冇事啊？咁我問下佢咯，咁佢話冇覆，咁即係之後出嚟睇完啦，咁我自己行翻出去啦，咁啊佢又仲未覆我，跟住打電話過嚟，個女仔打電話過嚟，跟住個男嘅聽嘅，跟住又係咁咯，又係話咩溝我條女，咁我邊個條女啊咁樣，跟住你同佢睇戲嗰個，佢係咩唔知咁樣啊，淫花蕩婦，我同佢咁講，即係同個男咁講，喂，兄弟小心啲啊你咁樣。
即係陰公啊！即係佢都喊得喊殺嘅，但係我係你即係你要打過嚟啊，冇問題。但係你咁樣係好慘噶嘛？咁啊係，大陸冇喎而家。嗱我唔要啊，你要唔要你自己諗啦。你係咪佢人哋帶嗰隻貴啲啊？帶緊隻撈啊？好少啊！唔係其實個前提帶撈仲啱喎佢。係，但係即係呢個佢話係話佢嘅未婚妻嚟嘅。因為我覺得前提已經係好搞笑喎，中意戴錶咁，係揾個藉口啫。但係呢個藉口真係會唔會有啲爛咧？我覺得 OK 嘅，我接受到。接受到。咪即係女仔咁講冇乜所謂，男仔講翻轉，我中意係咯。你戴錶，中意個女仔戴錶咁樣，奇怪錶。睇下邊個講啊？黃嘉怡我覺得冇問題。咁啊係。我兩金講啊，點都死。咁啊係。講乜都死係咪先？佢同佢女仔求婚。我聽翻嚟呢個版本，因為我仲有啲 friend 同佢 friend 嚟嘅姊妹咁樣啦，女仔 friend，哇好多人驚啊咁樣，我點啊？佢話佢即係嗰個女嘅就叫晒佢嘅親戚朋友同埋佢個仔嘅親戚朋友一齊去一個地方，就搞激。我聽翻嚟呢個版本，因為我仲有啲 friend 同佢 friend 嚟嘅姊妹咁樣啦，女仔 friend，哇好多人驚啊咁樣，我點啊？佢話佢即係嗰個女嘅就叫晒佢嘅親戚朋友同埋佢個仔嘅親戚朋友一齊去一個地方，就搞經紀求婚嗰啲嘢啦，即係你冇得唔應承嗰啲啦。乜鳩都傾，乜鳩都啱，粵語人嘅粒嘅粒嘅粒，高up繼續夠啱。老表應該都有啲啦，係嘛？我都係以前拍拖同個女仔，咁即係嗰陣時，我記得就係讀書時候咁啊，大家感情都係已經開始係有啲，即係你 feel 到係冇以前咁好啦。咁我就有一次佢就即係你微嗰陣時冇，應該冇微信，我唔記得 QQ 定咩啦咁啊，講即係話，因為我哋都唔係成日見面啊嘛，讀書咁學生大家都係。咁有一次佢話放學問佢去邊，咁佢話睇戲啊。咁我一開始覺得好正常，睇戲啊，諗下，但係有啲奇怪喎，因為通常睇戲都同我一齊嘅嘛，點解唔同我一齊咧？咁我就哇嗱臨話叫佢話啊影個相啊，或者影個視頻俾我睇咁。咁後來就發覺佢又唔影，咁後來就發覺佢又真係同另一個男仔去睇戲啦，咁就只能夠分手。真係睇緊戲對住個 mon 一影，唔係咁，唔係你，我就叫佢影下身邊嘅人啊嘛。哦，其實有啲過分喎咁樣。咁但係的確係佢同個男仔一齊。其實其實有冇前提嘅條件，即係其實你已經係開始懷疑佢先至。即係其實有嘅，其實肯定係有懷疑，而唔係話你其實未懷疑，即係唔係話突然做係啊，肯定係有懷疑。即係你已經 feel 大家感情可能出現裂痕啊，或者係已經係感覺到係有第三者介入。係啊，第三者介入，即係你先會用咁樣去證實一下，去你點知有第三者介入咧？即係你 feel 到咁或者有身生有他的香水味，或者聽到啲留言啲朋友講過啊。個女仔都有啲蠢喎，咁我話去廁所咁樣行。咁其實佢連呃都唔想呃你，其實就係即係其實我覺得大家其實連呃都其實已經都係即係撐個契機或者撐個導火線。即係你就咁樣講話咁分手咯，你又冇問。你有冇同個男仔去？其實冇啦，我覺得即係我對於我嚟講呢啲，其實大家感情上嘅嘢又冇話覺得好唔值得或者咩性。咁如果人哋唔中意你，咁你再留戀喺段感情都冇意思。即係我係咁覺得嘅。問下都好啊，可能佢表哥咧。咁唔係嘅，你表哥影得相唔係咁可能親情係嘛？親情重要過愛情咯。表哥唔方便出鏡啦。咁冇講啦，係咪姓黃㗎？唔係。咁即係所以即係我覺得但係就即係都係有啲苗頭先至會咁去做呢步嘅。咁但係咯咁咯，咁好正常咧。其實大家讀書啊或者咩性，即係都其實都遇過俾啲女仔劈腿啊、戴帽嗰啲嘢啊，我覺得好正常嘅。戴帽試過一次咯，我唔知道我有俾人呃咯，我唔知道我有冇直接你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唔知有冇。即係懷疑過咯，我有懷疑過，但係冇話確實嘅證據咯。懷疑就好閒，好多時候會咯懷疑，因為屌男仔同女仔根本就係唔公平，即係可能男仔你出去出邊，可能忙或者做緊嘢，你唔得閒覆就好撚大鑊噶嘛。女仔係冇事噶嘛。係啊，女仔係永遠都唔會有事，女仔係你即係唔信我啫咁樣嘅。係咯，即係呢一句話。男係你唔可以咁講，你即係唔信我啫，係啊，仆街啊你咁樣。即係其實我覺得係揾翻個女嚟咁，即係問翻佢啲問題啊，其實佢可能都未必會
識答或者係答得好過我哋。答咩先？即係你究竟愛唔愛我啊？即係嗰啲你而家係咪唔信我啊？嗰啲即係呢啲問題係好無聊啊！好多即係等於係阿媽同埋我跌落水救邊個先嗰啲咧。係咯，係好撚無聊。你男人點會問呢啲問題啫？同埋你即係，我覺得你有時感情上邊你其實出現咗信任危機，我覺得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唔係啊，係冇乜。就算你係真啊，你冇做過，佢都覺得你有做，我都會講冇乜行為必要咯。我都係會講咯。咁我諗都冇邊個傻閪會繼續話好啊，咁我哋都係繼續啦咁。都有嘅，即係邊啲先就戴帽之後。係啊，有大把，唔係有戴人帽嗰啲咁肯定有啦，但係被戴帽喎。有啊，我一個朋友嘅親身經歷就係，即係佢個男仔都屋企叫做有少少錢嘅。有少錢啦，咁就個女朋友聽講咯，我未見過啦，反正都幾靚嘅。咁佢就係發現咗個女仔，咁同個其他男仔係已經係有咗肉體上面嘅關係噶啦。咁佢知道咗，佢就喊咗成晚，就嗱同個女仔講，唔好離開我啊！即係你話你回歸翻同我一段感情啦，我都一樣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嘅。佢係啊，最尾真係喺翻一齊。即係起碼我當時知道嗰件事係佢哋喺翻埋一齊嘅，咁就啲朋友就講翻呢個男仔點解就咁唔捨得啦。咁可能佢覺得佢分手之後就揾唔翻，可能好覺得佢呢個女仔咁靚咁好嘅女朋友，所以佢就即係雖然喺佢覺得呢段感情上面有啲咁靚 OK 嘅，但係咁好係 get 唔到喎。即係我好唔好呢啲，可能對於佢嚟講係咪先？可能佢有啲咩好感情係啊，真係唔知啦。咁即係佢就覺得咁覺得咯，即係就算個女仔真係出咗軌，但係起碼我知道聽講呢個故事嘅時候，佢哋都係即係喺翻埋一齊嘅咯。咁我真係好難諗喎。咁但係聽講個女仔都有繼續去出邊拈花惹草嘅，好似係嚇。咁即係而家就唔知啦。咁我覺得好正常嘅喎。咁你都知道咗我係咁啊，咁樣你都仲喺度，即係更加包容係咪？喊苦喊忽喺度嗌翻我，其實唔係啊，男女都一樣噶嘛，男女都一樣。係啊，你男女都係你出咗去一次，你俾人知道咗之後，俾另一半知道咗之後，即係選擇原諒佢。原諒可能會仲自己警惕啲，但係你係好低姿態，嗌翻你喎，同翻我一齊好唔好啊？咁仆街啦，買樣嘢啦，即係一定唔可呢樣嘢一定唔可以咁做。即係如果嗰個情況係你嬲。佢唔氹翻你係死梗啦，已經，即係你嬲佢出去做呢啲嘢，佢係唔會主動氹翻你，同埋話保證以後唔做，咁真係死梗。即係好中意佢都好，你都要值得嬲啦，係嘛？即係變到做錯嘢嗰方仲要佔據個優勢，有主動權。咁但係呢段感情的確就係咩？但我都聽過係有即係幾段都類似，都係即係無論男又好女又好啊，即係都係對方出軌，另一半都願意去。女嘅話係會多啲，我覺得。但係男仔我都有聽過，男仔我就聽得少啲。其實我就真係好少遇到。其實我聽到呢個話題，其實我已經係打晒冷震。係因為你覺得係應該係，因為我自己係真係拍拖嘅時候啦。咁我覺得好彩。我唔係喎，即係反正係我，起碼我自己係唔會去出軌咯。係真係唔會。我唔會咯，對住個鏡頭發誓啊，唔使對住我講㗎。燈火，呢度有燈火都要燈火。真係發誓，我同任何一個女，即係係確認咗係男女朋友關係嘅時候，係完全唔會再去搞其他嘢。即係就算見到一個好靚嘅，即係迪麗熱巴撲埋嚟攬住你都喊佢死啦你咁樣死開咁嘛。你猶豫咗？即係我唔會話一腳踹開佢，我話唔好意思嚟。保持少少距離好唔好？唔該。迪麗熱巴喎，係，所以我冇唔會一腳踹咯。即係唔係佢擺明溝你喎？你同我一齊你飛咗你。你當我咩人啊？佢溝我一定要受㗎。迪麗熱巴。或者如果佢淨係覺得想同你玩下，唔使要你負責任，你都唔得。玩咩啊？包剪揼啊？可能唔係，即係反正我係即係你話會唔會同一啲女性朋友即係傾偈會，但係唔會話。係即係正常交流，咁佢要溝我，咁我唔可以阻止佢溝我噶嘛，係咪先？但係我係唔會同佢話咩傾到好曖昧啊，唔會再話做啲咩嘢，
佢連考慮都唔會考慮，咁啊迪麗熱巴喎，因為嗰陣時有女朋友就問我會唔會出軌啊成啊咁樣，我好難答你嘅喎。嗱，即係我問翻你，王嘉爾溝你受唔受啊？你受我都唔會嬲你噶嘛，你明白啊？即係王嘉爾同我爭一條女，王嘉爾贏咗。喂，係啊，有品味。係啊，你講出嚟都正啊！喂，我戴帽啊，叫俾帽我戴。王嘉爾啊，即係如果迪麗熱巴咁樣，我覺得唔合理，我覺得就冇辦法啦，係嘛？始終你點講，兩個人一齊你都唔可以。但係啱先阿人性講一樣嘢，我覺得比較啱嘅，即係可能你話你個 friend 啊，可能嗰個女朋友某啲好或者係點樣啊，係即係。我哋唔知噶嘛，係啊，所以但係我唔係喎，你知唔知道？你單憑樣子，喂，單憑樣子好多啦，真係即係比迪麗熱巴靚嘅都咩啊？迪麗熱巴都會有老嘅時候啦，係嘛？即係或者迪麗熱巴未必係啲性格適合我咧，係嘛？但我有錢喎，咁都唔係一個靚喎，算真係唔會。真係唔會，迪麗熱巴死開。我會先同我女朋友分咗手先，我再受迪麗熱巴咯。你係唔會出軌啫，你係嗱同女朋友分手，跟住再受迪麗熱巴溝啫。係，但係唔會同時話做，即係唔會同時進行。咁迪麗熱巴話唔介意啊？唔介意，但我介意啊嘛，我自己有底線噶嘛。好開心啊，覺得都唔介意。都唔介意。Together forever。咁梗係最好啦。即係 OK 嘅咁樣係。咁肯定好啦，係嘛？咁都正常啲。我仲以為你去到話唔得咁樣添。唔係。我都只揀一個咁樣。咁如果可以咁嘅話，咁我覺得係梗係完美啦，係嘛？真係完美喎。不過真係出到迪麗熱巴都要諗啊，真係。難啲喎。咁嗱，講就講俾人俾人呃啦。咁有冇呃過人咧？大把咯。咁你試過係點呃人咧？我呃人啊？睇下先，你有冇話咩特定嘅對象？冇問題，梗係冇問題啦。呢啲即係你分享你經歷嘅。咁其實呢樣可以留翻下一期咯。呃人真係從細到大㗎啦。係啊，你冇即係我話你好靚仔咁樣都講大話俾你聽㗎啦。呃異性啊，或者感情啊，或者我啱先已經講到好明。我係唔呃感情，我唔呃異性感情嘅 ，OK？ 肉體咧 ？OK？ 肉體猶豫咗啦又。會。唔使猶豫。會，感情唔會，感情唔會，唔呃感情。即係，咁啊係，其實我都係。係啊，我都係，即係，哇，講明啊，真係拜入去唔拍拖㗎咁樣嗰啲咧，係真係會。即係我覺得呃感情係你扮到好中意一個人，其實你唔係嗰種好難呃感情。我覺得有人做到嘅，我相信。但係我覺得我唔得，即係你表面上好愛佢，好中意一個人，但係其實你係冇。其實好難㗎。係啊，但係有人可以做到。你要做好多嘢嚟表現到你愛佢㗎嘛，但係你真係唔愛佢嘅話，好難㗎嘛。其實咧，我覺得係你係好難做到呢樣嘢係點咧？其實正如你所講，其實你係 feel 到㗎。係啊，你 feel 到嘅，係啊， feel 到一定 feel 到。因為你做嘅嘢啊，各方面嘅細節，你已經係冇再咁上心啊。其實但係有時啲嘢係愛情好令人盲目嘅會，即係個女仔可能中意嗰個男嘅情況下，即係好中意情況下，佢做咗好多傷害佢嘅嘢，即係擺到明係唔中意，佢都會中頭埋。即係過濾咗。係啊，我都識幾個呢啲㗎。係啊，即係女仔係咯，大把啦。唔係啊，我見過聽過有啲係真係打到豬頭咁樣都 OK 喎。真係係啊。點豬頭法先？即係打到個男唔係個女，打到個男打到個女口腫面腫咁樣。哇，咁太過分喎。係啊，即係真係呢啲係即係點解？但係個女仔竟然係覺得冇問題。唔係覺得冇問題，即係覺得有問題，但係唔會離開佢咯。即係個男仔會唔會認錯先？係唔會嘅。會㗎。即係可能飲醉酒嗰啲咧。我錯手就對唔住啊！即係佢飲醉酒，可能就將啲情緒發泄咗喺佢個女朋友。即係但係呢啲係好撚恐怖啊嘛！肯定係啦，加個人品已經係有問題啦。但係即係個女仔可能你真係唔知有咩可惜轉彎咯？點知啫？反正就冇事咯。即係好似女仔，你有冇試過啲好變態、
即係唔係話變態啦，好令對愛情執着，係啊，即係驚嘅，即係哇搞到你都好驚。未試過，我都未遇過，未遇過愛情。你有幾咁恐怖先？連你都驚喎。咩叫連我驚？我好細膽㗎咋。即係就以前仲係讀緊書嗰陣時，咁跟住然之後嗰個女仔就係佢大我1年啦。我唔記得係摩羯座，可能記得我以後都唔同摩羯座拍拖，因為真係好撚得人驚。就咁開頭好地地啦，冇乜嘢啦，但係咧佢一嗌交，即係如果你想分手嘅話，佢就即係真係會死俾你睇啊，戒手啊，即係自殘，同埋會嗰陣時驚嘅情況係咩咧？即係我嗰陣時係興玩桌遊嗰個年代啊，仲係即係去江南西好多桌遊，跟住咧玩到成1-2點啊，我哋都成日都咁啊。嗰陣時佢一時嚟一時唔理，第二日翻工就冇理到啦。我哋自己去玩桌遊啦，跟住我玩完桌遊之後翻到屋企大概係2點左右啦，跟住我屋企又要行過以前啦，喺屋企行過啲巷，好撚黑嗰啲巷，咁我仲要開一個鐵閘咁樣入去一個大院入邊啊嘛。咁嗰陣時開鐵閘，跟住有人拍我膊頭，我屌你咩好驚啊，大佬冇啊咁樣嗰啲啦，即係驚俾人打人搶嘢啊嘛。跟住話我啊咁樣，我哇你做乜嘢啊？半夜3更咁樣話，我睇下你有冇翻屋企咯咁樣，你明唔明白？跟住佢跟住之後我話吓，即係我嗰時震驚啦，我話你第一次咁樣及我翻去，佢話唔係，後邊會唔會有啲窩心？佢話唔係。咁樣好多次啊！佢話唔係啊，我已經跟咗你好多次噶啦咁樣。但係之前冇拍你，冇，即係之前佢會喺可能我落車嘅對面馬路等幾耐？等我有冇落車？等我咪一個人落車？即係睇你係咪自己一個人翻屋企？我唔知佢等乜嘢，係咪入到同埋係咪翻咗屋企咯？睇下我係咪翻屋企咯？咁有啲驚，係咪驚啊？好撚驚啊！驚真係驚。跟住然之後就話咁我接受唔到啊嘛，呢啲咩就話分手啦。跟住佢就話要死俾我睇嗰啲咧，跟住咁啊，挽回翻啦，咁咪即係又驚，咁啊嗰陣時我驚啊變咗，即係我覺得佢咁癲，係孭咗一出噶嘛，咁寫封遺書話我害死佢，我仆街噶嘛，咁跟住去佢屋企嘅時間，即係一齊過夜嘅時候，我都收埋晒啲鉸剪嗰啲嘢，係真係㗎，唔係講笑，真係收埋枕頭底咁樣瞓住㗎，我係真係。你係防住佢定係咩啊？防住佢啦，梗係。哇！如果剪係啊，屌你驚埋佢衝咗去，咁真係冇得救。咁跟住有一次真係忍唔住啦，有一次就因為佢夜晚係成日都係咁樣嘅，咁都算啦。我叫佢咁你下次同我講聲。即係夜晚成日咁樣，即係做呢種行為。如果係夾住你自己去出街嘅話，佢就會可能耐唔久就喺屋企對面仆咯，會即係睇你要翻屋企，睇下你自己翻屋企啦。但佢唔，佢都幾有翻工嘅。係啊，其實佢都幾有恒心喎，佢又唔知道你幾點翻屋企，佢就喺對面。唔係佢知道幾點翻屋企，因為我會同佢講啊嘛。佢只不過唔信啫嘛，即係我微信同佢講，我話我而家走啦咁樣。差唔多，可能佢就過去仆定你咁。即係但係佢唔會信，你明白？跟住最後尾就有一次我我嗰陣時我翻工嘅，放工就約咗 friend 食飯，男仔嚟嘅，咁我話喂今晚我約咗人食飯啊咁樣，即係我都會報備嘅呢啲嘢。跟住放工行下喺條路上面行下嘅時候，我聽咁撚熟嘅把聲，望後邊佢又跟住我，又喺度。跟住我問佢哋做咩喺度咁樣，跟住佢話冇我行街咯咁樣，因為一個人嘅。唔係咁，點解你會突然間聽到佢把聲？佢喺度講電話。佢喺度講電話，就唔係話十分好遠，即係可能大概離10米到嘅距離。但係我聽到佢把聲，隱約咁聽到。其實佢係做咩工作？佢就係做嗰啲前台。我以為特務添。係咯，前台做前台嘅啫，做前台嘅。跟住之後就問佢做咩，跟住佢喺度勁喊咯，勁喊，跟住我行街啊！哇，呢個冇街行嘅喎，跟住唔係咁，你哋行緊喺邊度先？咩點解冇？我寫字樓樓下嗰度，嗰個叫咩？五羊新城、五羊村，嗰個全部寫字樓嚟嘅啫，邊有街行嘅啫？係全部都寫字樓嚟嘅，冇商場冇剩啊嘛。佢可能諗住他投簡歷咁喺嗰度面試啊，係咯，咁行啦。係咯，反正唔係，即係我問佢嘅時候，佢又已經喊我都出事啦，即係肯定係做咗虧心事先咁樣噶啦。咁啊，都係搞唔掂要分手啦。跟住之後佢又話，即係電話我講啦，分手啊，跟住佢又話要自殺嘅啦。我話仆街你跳樓，你唔好割脈啊！
即係死唔去啊咁啊，因為你哋割脈咁嘛，跟住但係咁啊冇事。即係後來就係咁樣就冇再糾纏。後來好撚正嘅，後來係點樣順利分手咧？就係你叫佢跳樓嘛？唔係，咁都冇啊，佢冇跳樓啊，講笑啫嘛，佢都揾你嘅照，即係照死纏爛打，成日去你屋企樓下，即係都係繼續咁服嘅。咁仲有咩點咧？仲有咩係友仔溝佢，跟住咁啱俾我見到佢手機，即係因為嗰陣時係發短信。發短信會顯示啊嘛，唔係而家微信咁樣噶嘛。你又話同佢分咗，但係佢成日吊住你尾啊。係啊，咁點解你冇同佢分，最尾分唔到，我係話。都仲係分唔到。仲係分唔到，太癲啦，因為真係。跟住就見到佢手機入邊有人溝佢咯，跟住佢又覆人哋嘅喎。你死啊你出軌咁樣咩？你等咗呢個 moment 好耐。哇！真係唔係，但係好彩。好彩係邊咧？好彩係半年之後，佢同佢條仔求婚，係佢同佢條仔求婚，唔係佢條仔同佢求婚，明白？佢係仲有咩咧？我聽翻嚟呢個版本，因為我仲有啲 friend 同佢 friend 嚟嘅姊妹咁樣啦，女仔 friend。哇，好多人驚啊！咁樣我點啊？佢話佢即係嗰個女嘅就叫晒佢嘅親戚朋友同埋佢條仔嘅親戚朋友一齊去一個地方，就搞經紀求婚嗰啲嘢啦。即係你冇得唔應承嗰啲咧。如果你唔應承佢，冇面見人㗎啦嘛，以後都有女仔喎，女仔同你求婚你唔應承喎，唔得㗎嘛，係咯，我避過呢一劫咯，好撚驚啊！最尾係結咗婚，生咗啦已經，希望佢唔好睇啦。咁唔係，咁我覺得可能嗰個男又受呢樣嘢又中意，咁啊係嘅，可能係咯，有啲人覺得就係中意，即係我係覺得我甩爛啫，可能佢係幸福嘅，係啊，感情又冇對錯嘅，係 OK 㗎，即係有人求婚，我唔 OK 啦，但係反正嗰個唔係我就得啦，即係可能真係唔適合咯，即係因為真係非常唔適合啦，真係完全哇，即係可能有人中意俾人管住咯，太可能就係覺得太呢啲過火咗，逼得太緊，係啊，逼得太緊，非常之驚嗰陣時。阿拉炳哥話㗎嘛，信任呢關真係好難過。嗱嗰陣時係真係連瞓覺都唔係好醒瞓咯，會變到即係精神壓力太大啊！哇，辛苦你啦，嗰幾年真係。冇幾年加埋前前後後，即係一開始都係甜蜜嘅，但係之後發現咗呢啲嘢之後，可能過咗1年左右啦。咁都可以過到1年，所以係過1年之後先發現啊！所以其實最後佢就係你發現咗佢有另一個男仔追緊嘅時候，就已經即刻就可以完全分手，佢都冇糾纏你啦。因為嗰個男仔仲繼續追佢啊嘛，跟住然之後就即係點講咧？我唔理佢咁，有個男仔去係咁去追佢咁 OK 咯。即係可能我唔知，可能佢就唔係話十分之好中意你，佢都會咁樣監視你嗰啲人咧。即係只不過佢係有呢杯人。即係對人放心嗰啲，信人缺乏安全啊，缺乏安全感重到咁咪就係你嘅問題，你唔俾唔夠安全感佢咯。你俾安全感，喂唔係咯？你都係咁報備喎，佢都正常社交啫。即係你佢係完全唔信你嘅情況下，你係點俾安全感係唔夠喎？可能除非真係去邊度帶埋去或者點成。但係唔係有時係佢係唔想去嘅咧，即係可能我哋成紮男人出嚟玩，一個女仔都冇，佢係唔會想嚟嘅。但係佢就想睇下你部翻屋企，就咁簡單。佢唔可以喺屋企等我自己住，唔係佢同佢阿媽住，我同我老豆老母住啊嘛嗰陣時，即係我一家人，佢一家人啊嘛，關係咁啦，就未結婚又未成，咁喺屋企住啊，唔得噶嘛，同埋佢翻工啊嘛，好撚遠嘅仲要。好啊，今晚就到呢度啦。係好啊！咁如果各位有啲咩有啲想分享嘅故事，可以發到去個 email 度嘅。俾女人食啊咁樣嗰啲咧，或者俾男人又得，可以男人又得，可以分享過嚟，跟住我哋一齊分析下。就喺呢個下邊呢個 email 嗰度啦。嗯，下期見，拜拜。拜拜。